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又嚟咗深圳啦。咁我咧就嚟咗呢個咧喺4月29號先新開，距離羅湖只有10幾分鐘車程嘅益田假日廣場啊。咁嚟到商場咧，就第一件事咧就係落咗去食嘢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咗 B2嗰程就比較多嘢食，就嚟咗一間咧叫做黑明冰室嘅。我就俾佢門口咧嗰個紅紅嘅飲品咧吸引咗啊！就係呢杯啦，有個紅紅喺度噶，就係呢隻紅紅啦。佢有奶茶，有檸檬茶，但係奶茶咧我又驚有啲胃痛，所以我就揀咗檸檬茶啦。隻紅紅。幾大隻紅紅？頭先隻紅咧沉咗落去，而家撩翻起上嚟啦，好得意啊！呢個紅紅檸檬茶，啱啱冰室隔籬咧有間 Miniso 喎，咁我行咗入去睇下啦。咁我上次咧一路都揾唔到呢個咧識得換面嘅盲盒啊，咁我頭先喺嗰間 Miniso 咧就見到有啦，得翻最後3盒咋，咁我就買咗一盒睇下收唔抽得中小白或者小黐啦，而家開嚟睇下先。好緊張啊！抽中咗小黐啊！第一次買一盒就抽中小黐啦，哇，超開心啊！睇下先，哇，我抽中咗切卡哇！終於唔係抽中套套啦！哇，抽中切卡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識得換面嘅，佢可以轉嘅個面，哇，超可愛啊！我好開心啊！呢啲嘢食嚟咯喎，哇！啲食物到啦，我呢個呢就係、我諗似歐華田西多士嗰啲咁嘅嘢啦，叫咩泥石唔知咩爆咁樣嘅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個名啦。跟住呢，加4蚊呢，有咁大兜薯條咯，就係、阿通哥呢一個餐嘅，係呢個黯然銷魂飯加4蚊就會有個薯條啦。仲有杯飲品添，佢嗰度，我呢個就紅紅檸檬茶。好似頭先主要係阿沙翁咧，就喺門口睇到呢個黑明冰室啊嘛，咁啊銷魂飯咧，佢講咧係320萬份嘅，所以就即刻點嚟試下啦。咁我就試一試啦。咁佢話咧最緊要去嚴選咗2個5成熟嘅溏心雞蛋，然後咧就要炒開咗啦，跟住溝埋啲飯。同埋咧啲叉燒咧就經過120分鐘慢火用豬肉嚟整出嚟嘅，咁就試一試先。門口嘅招牌貨啊，咁試一試，好食先。哇！啲叉燒真係 No.1 喎，好似周星馳嗰隻黯然銷魂飯好食。咁啊再試下啲飯啦，啲飯都有話係用翻咧。加埋一齊嘅效果啊嘛，好味。爆漿啊！哇！呢個多士爆晒漿，一切開咧，裏邊啲奶咧爆晒出嚟，跟住再加埋啲歐華田碎碎咧，超邪惡，但係超好味。好重呢個歐華田加奶嘅味咯。食飽飽之後咧，我哋就行下呢個商場睇下有啲咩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搭 lift 咧，一上就上咗去5樓先。咁呢一層其實全部都係食肆啦，或者啲按摩店多咯。我哋一行出 lift，經過啲按摩店，已經不停有啲人衝出嚟咧，叫我哋入去按摩啦。跟住我哋都即刻走啦，好驚啊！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啦，呢間就貴州菜咯。跟住我見到前邊呢都有食砂鍋，又有間係食嗰啲川菜啦。呢度係食老砂鍋啊，啲一鍋鍋嗰啲啦。隔籬有間椰子雞，西
貝，應該食烤鴨嗰啲嘅。另外隔離呢，就係雞煲啊，呢間食雞煲嘅龍發雞煲啊，應該冇讀錯。巴爐無肚火鍋24小時營業添啊！呢一層都好多嘢食，對面就係成扎嗰啲咩洗面啊、按摩啊嗰啲咯。跟住再落一層有間食啫煲嘅，隔離就係食烤鴨，哇好多嘢食喎呢度其實。跟住仲有牛扒啦、客與客家菜啦、雙辣辣炒黃牛肉、小紅記海南雞飯，應該係食海南雞飯噶啦。呢間肉製就食燒肉嘅。大榕樹下食順德菜嘅，間鵝肚廚房啊，食俄國菜噶啦，俄式啊應該係俄式定鵝肚廚房，佢兩畫一模一樣長嘅。係啦，呢間係食俄國菜嘅。徐鼎盛川味館，哇！呢個商場好多嘢食啊！我呢度有間壽喜燒添，如果中意食壽喜燒嘅都可以過嚟食啊！間夾公仔鋪，夾公仔機啊！跟住而家再落3樓呢，都係一啲賣服裝啊、賣鞋啊、玩具啊嗰啲鋪頭咯，都係平時商場嗰啲鋪頭啦。頂嗰2層就多數係食肆多咯，啲餐廳好多餐廳呢度。呢度都係啲玩具鋪啦，啲娛樂館啊，同埋一啲賣衫嘅鋪頭。咦，原來呢度都有間桂滿龍喎，一樣都係個裝修好靚㗎，古色古香啊！萬格活海鮮火鍋自助餐啊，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去其他嘅分店嘅，呢度啲海鮮都好多㗎。百合里嘅牛肉火鍋，徐先生脆肉鯇魚嘅火鍋。再落一層真係啲服裝店啦，頭嗰幾層好多食肆，呢啲都係啲服裝店啊，賣下啲衫啊嗰啲咯。樓下嗰層都係啲衫啊，或者啲時尚產品咯，都係嗰啲嘢咯，一般商場嘅嘢。我呢度有間精品店，都有好多呢啲精品賣喎，有啲 Sanrio 嘅公仔啦，跟住又有首飾啦，呢啲首飾啊、帽啊呢啲都有喎，呢啲飾物都有。等我行一行先。哇！呢隻 Kitty 幾得意喎，真係Sanrio嘅喎，見到佢個牌，真係Sanrio喎，39.9咋，39.9咋，點解咁抵嘅？好得意啊！哇！呢隻 Kitty 壺都係49.9咋，超抵啊！呢度有間星際傳奇，都係打機啊、夾公仔嗰啲咯。而家咧出咗嚟戶外啊，商場原來有個戶外嘅，都係有啲食肆嘅。
都幾靚咁樣望落去，都係有一啲唔同嘅茶飲店啊、食肆啊咁樣咯。而家嚟到底層呢個永輝超市，呢度有一間好大嘅永輝超市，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好多烘焙嘢喎，菠蘿包18.9啫，哇，好靚啊啲菠蘿包，仲有冬甩都係10幾蚊啫。麻薯啊，我知我嘅麻薯啊，16.9有12粒啊，仲有呢啲牛角包啦，好多烘焙嘢啊，仲有啲生果水蜜桃就39.9，呢度仲有其他生果。士多啤梨25.9咋，幾抵喎！仲有芒果同埋奇異果，提子都幾靚喎。藍莓10.09一盒啫喎，呢啲大盒啲嘅就69.9咯。呢度啲牛肉，我個 friend 話都幾抵。如果食牛肉嘅朋友都可以嚟買，不過我唔啱。帝王蟹。佢可以幫你加工煮埋噶，呢邊就生蠔啦，13.9一隻，仲有啲鮑魚添啊，仲有呢啲蝦，都好多海產啊！哇，佢魚露好抵啊，10幾蚊咁大啱咯。不過冇冰袋啊，同埋好似唔可以拎返香港，所以都係唔買啦。食都有好多啊，有龍蝦啦、乳鴿啦，全部都有啊。喂，呢啲燒肉一盒都係10幾蚊、20幾蚊都有喎。啲燒肉，哇，點皮盒都有啊，29.8就成盒，有鴨有皮有晒醬料，幾抵喎。蠔撻9.9一盒4個，好抵啊。不過我又未即刻返香港，所以都係冇買啦，費事離開咗呢個益田界廣場之後呢，我哋就搭咗2個站去到老街，咁就去咗東門嘅呢個1234 Space 嗰個商場啦。咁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牛小灶嘅餐廳嗰度，咁但係其實呢，原來佢唔係全部食牛嘅，因為本身我唔食牛噶嘛。咁我見到佢有一個套餐呢，就係有一個清遠土雞啊，咁有一鍋去骨嘅清遠雞啦，咁我哋就揀咗無花果嘅湯底，跟住仲會有一兜菜同埋有個麵，咁仲有啲自助配料啊，同埋小食咁樣啦，咁就158蚊啫，都好抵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食個晚餐先。啱啱咧呢一份成隻嘅清遠土雞咧就到咗啦，咁唔好見佢好似好細碟咁樣啊，因為咧其實佢係去晒骨噶，咁所以咧全部都係肉嚟嘅，啖啖肉，所以個望落去就冇晒啲骨撐起咧，就好似細碟咗啲。跟住咧就仲有一盤嘅蔬菜，咁仲有一個麵咯。咁另外仲有一啲醬料嘅，就用嚟提鮮啦，或者調味嘅。咁而家就等緊個鍋嚟緊。原來仲有盤呢啲雞雜㗎，哇！成個盒咁樣啊，好多層啊！而家個鍋都嚟咗啦，等佢煮滾咗先。我發覺咧，啲雞咧點呢2隻醬咧幾好食啊！呢個薑蓉咧點呢個薑蓉咧好好味，跟住中間呢一個咧有少少鹹鹹地，我唔知咩醬嚟㗎，但係都好好味咯。呢個中間呢一隻醬咧鹹鹹地幾好味，唔錯唔錯。煎嗰碟咧應該係雞殼嚟嘅，就放落去熬湯，跟住呢啲一碟碟咧
就係起咗骨嘅雞肉，嗰個殼咧熬完湯之後咧就放呢啲雞肉落去煮嚟食。唔怪得知頭先嗰碟雞殼倒晒落去之後咧，淨係得翻啲骨啦。原來啲肉喺呢度啊，擺晒烏龍添。